Today is the 22nd of April 2026. My name is Jin Tinglu, and this interview is for the British Chinese Heritage Centre, the Taste of Memory projects. Could I begin by asking you to confirm your name, please? 想請你講一下你嘅中文名，並解釋下係邊一個字。我叫梁凌峰，列寧嘅寧，峰咧雷鋒嘅鋒，姓梁嘅，咁三點水嗰個梁咯。好，咁首先咧，好感謝你可以接受我呢個採訪。咁第一個問題就係想請你分享一下你嘅個人背景，譬如你喺邊度出世啊，或者你嘅祖籍喺邊度？我咧就中國佛山順德人，出生地咧就係順德，咁已經都喺個順德咯，都好多年啦，咁跟住嚟到英國，係啦。係喺邊一年嚟到英國？我記得咧就係2003年2003年嗰個時候嚟到英國，咁一直到依家都20幾年。咁如果方便嘅話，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喺英國嘅家庭成員？我喺英國咧就第一次落腳咧就喺個曼城 Manchester 咁喺曼城咧就差唔多10年有多，咁然之後咧就過到嚟倫敦咯，倫敦就12、13年啦。咁你當時選擇嚟到英國嘅原因係乜嘢？我當陣時咧選擇過嚟英國嗰陣時咧，都係冇諗過嚟英國嘅。咁當陣時咧就有親戚咧就叫我有個朋友喺英國有個餐館，你過唔過嚟嘗試做廚房咁？當陣時我覺得哎呀過嚟英國好啊，比國內啲人工高啊，又想選擇出去見識下咁，一見識就已經咁長時間啦，20幾年啦，一見就當陣時就係冇諗過嚟嘅，但係唯因呢屋企嘅即係自己想更好啲生活啦，咁咪出嚟外國咯。我當時就咁諗嚇。咁你當時嚟到英國做嘅第一份工係餐館，咁係咩類型嘅餐館？我第一份都係酒樓嚟嘅，都係即係比較大嘅，即係都係酒樓。喺曼城嘅。係，第一份工喺個曼城，呢係大酒樓嚟嘅，咁然之後就做咗有10年啦，咁先正再轉變下接觸新環境，咁又過到嚟呢倫敦又10多年，咪夾埋20幾年咯。係。當時嚟到倫敦係直接嚟到榮泰？係啊，一嚟倫敦呢就係榮泰啦，冇其他去咗。咁你記唔記得當時嚟到曼城之後第一印象係咩？我第一印象我就食同我嚟到第一次就最深刻印象就食嘅嘢唔同，因為我當時食嗰啲嘢咧，完全我哋喺個中國食啲嘢咧就比兩回事咯，咁所以我對呢個食物咧就有一個比較即係改變咯，咁你記唔記得當時食嘅第一餐飯係咩？我當時第一餐咧就係食薯條魚，係啊。記唔記得係咩味？搽啲番茄醬啊，仲有啲魚咧用嗰啲炸麵粉嗰啲嘅脆脆地嘅咁嘅感覺咯，即係比較乾咯，就係感覺就係咁啦。就有啲薯條咧就
同我哋啲食嗰啲薯仔，即係嗰啲薯仔咧就唔比較唔點講咧？啲味道唔一樣咯，所以我哋最深刻印象就係咁。好，你頭先都提到啦，你嚟到英國之後，第一份工都係做酒樓。咁想問下你之前係點樣進入餐飲呢個行業？之前咧，因為我啲親戚都係多數都係做國內啊，同埋喺香港啊，都係做餐飲業嘅。咁佢哋對餐飲有興趣咧，就帶引導我就去做餐飲做廚房餐飲，咁跟住佢哋一齊去做，咁樣先至進入咗去做餐飲業咯。就係咁，我就係咁先去產生咗興趣咯。咁嗰陣時候，你嘅第一份工係做咩？國內定？喺國內嘅時候。哦，我喺國內第一份工咧都係做學徒做廚房，做學徒嘅。咁一直學咗，跟住都係慢慢逐漸就做咗廚師啦，咁咯。就一直以嚟都係咁樣去做廚房嘅，冇咩其他去再改變下自己嗰個職業，就係咁。咁你喺廚房入邊有唔同嘅職位同分工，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從你一開始入到廚房到以後做廚師呢個？我一開始咧由打雜開始。我哋有一個名稱叫做打雜咧，即係叫做雜工啦。即係雜工咧，廚雜啊，廚雜嘅咧，樣樣都要去做。廚房裏邊嘅嘢，樣樣個部位都會去做。比如清潔啊，仲有食物去點樣去分開佢，點樣去認識佢，點樣去做啊，同埋去分配啲食物材料啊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去一步一步從細位一直開始到大位中位大位打荷，一直咁樣去各個部分都去做咯。嗰陣時就係咁咯。咁先知道其他點樣去分配自己學多啲嘢啊！當件事就係咁咯。咁所以就自己比較多元化啲去做多啲嘢咯。咁逐漸咪將自己咪繼續去進步咯。做多啲嘢，啲進步空間比較大啲咯。就係咁樣啦。咁喺呢個過程中，你覺得喺邊個職位嘅時候，你覺得有挑戰係最大嘅？如果係最大挑戰呢啲食物點樣去每一種食物唔同嘅食物咧，就唔同嗰個去做法，咁咪要去慢慢去仔細去認清咗係點樣去烹飪，咁咪最比較有啲挑戰性啊！咁你頭先都提到啦，你喺萬盛嘅酒樓做，跟住再轉過嚟倫敦，咁喺榮泰。咁當時點解會諗到嚟榮泰酒樓？其實一個機緣巧合嘅，因為我有一個同事咧就佢就過咗嚟倫敦，咁佢又係做廚房嘅，咁佢就經佢介紹咧，我先進入嚟榮泰啫，就係咁。想問下你喺榮泰廚房入邊，同喺國內嘅廚房入邊係有咩唔同？最大嘅分別咧，啲食物啊，各方面啲材料啊，係冇咁繁複，比較即係唔會話即係人手方面又唔需要話太過複雜，同埋管理方面都比較即係冇國內咁緊張，呢度係比較即係直接啲，就唔會話繁瑣。
區別就係咁啊，乜同埋嗰啲食物啊各方面啊都比較簡單啲，就係區別就係咁啊。咁你覺得食材上邊，即係可能譬如係冇國內食材咁豐富啦。咁可能對於你哋去煮餸嘅時候有咩好大嘅影響？其實咧，我覺得唔係話太大嗰個即係變化嘅，但係最主要都係即係換句説話，因為比如啲材料咧就有啲嘢會係新鮮，有啲嘢會真係一定要去保鮮住佢，咁嘅區別就係咁啊。即係有啲係要新鮮嘅，有啲係保鮮住佢，咁先覺得即係最比較烹飪嘅咧，就要一定要有知道佢嗰個方式點樣去烹飪咯。區別就係咁咯。啲食物材料都好比較重要性嘅處理啊嘛。呢個方面就係即係要比較用直接你每一個菜品都要區別下佢點樣去烹飪啊，時間長啲啊，或者係時間短啲啊咁，佢都會會產生呢個現象出嚟嘅。區別就係咁。咁想問下，而家喺榮泰入邊廚師團隊有幾多人？我哋大概係淨係講廚房部都有成差唔多十個人即係我哋唔同部門噶嘛。咁你哋一般係會點去分工？我哋一般咧睇你有啲咧就分嚟講做炒餐啊，配菜啊，同埋呢個醬料啊咁啊分來你咁樣去配合去，即係大家配合咁樣去安排咯。都係基本上咧咁嘅廚房，基本都係咁樣分工合作做喎。咁可唔可以同我哋簡單介紹下你喺廚房一日嘅工作，同埋點同其他團隊嘅人一齊配合？我每一日翻嚟都係將所有啲食物啲餐各方面去先預備好咗佢，咁啊每一日咧安排佢哋點樣某一部分點樣做啊，咁啊啲食物點樣去製品點樣去出品咁樣，咪每一日我自己都要去跟進咯，同埋入啲食物啲入貨點樣成每一日都要安排點樣去進貨，最主要係咁。我嘅工作每一日都係咁樣安排。咁可唔可以同我哋簡單介紹下榮泰大酒樓嘅一啲特色嘅菜式？因為榮泰最主要咧係粵菜嘅，咁啲菜式咧都已經係有會不斷咁樣去改變，但係佢最主要嘅菜式咧有呢個燒鴨啊，廣東燒鴨燒臘啦，仲有呢個仲有嗰個招牌呢個鹽焗雞啊，同埋呢個薑葱霸王雞啊，咁乾炒牛粉麵類啊，有呢個乾炒牛河啊，豉油紅炒麵啊咁。即係比較即係呢個地方比較即係最主要出呢啲餐咧就比較按照呢個地方啲人嘅口味去做啲特色嘢咯。咁你頭先都提到你哋部分嘅菜單都會不斷嘅變化。咁想問下，呢個變化係根據乜嘢？
呢個變化咧，根據依家真係大永人境之後，即係大家都係有即係我哋覺得係大家嗰個競爭啊，都要需要出啲新餐出嚟去應接啲人啲口味，咁樣我哋先正有進步，咁樣去做好每一個菜嘅即係個菜式咯。即係要諗啲菜式出嚟去吸引啲客人，等佢哋食過，即係有多種口味去評價咯。咁你哋大概會係隔幾耐會推出一啲新品？其實我哋都睇情況嘅，唔一定話幾時嘅。如果比如一啲客認為嗰啲餐哎呀都唔錯，咁我哋會長啲時間去等啲啲客人去即係長時間去食啲菜式啊。如果啲客式嗰邊反饋翻話都係好似唔係咁都係幾冷門嘅，咁我哋可以又再轉咯。係啊，我哋就係想即係我哋想做到就係咁啦。可唔可以介紹一兩道而家酒樓入邊見貴嘅一啲菜？我其實呢家進入夏季咧，比較清啲，同埋比較對於呢個菜呢等啲比較吸引嘅咧，我夏季咧就想出想用呢個真果呢個牛柳粒咧，咁咧就應下節，嘗試下呢個夏季。咁用呢個李錦記嗰個醬料去搭配佢，咁更加增鮮兩道菜嗰個風味咯。咁喺呢道菜入邊，你提到李錦記嘅醬料，咁會具體用邊一款醬料？我會因為蠔油嚟講咧，因為個菜呢叫做蠔油牛柳粒啊嘛，咁我係用佢嘅李錦記蠔油去烹飪咯，去烹製出嚟咯。第二個嗰個係雀巢海中寶咧，佢用 XO 醬咧，咁李錦記嗰個 XO 醬咧，我用過咧，就所以覺得佢進入夏季用呢個炒呢個烹飪呢個海中寶咧，比較帶出啲鮮味，搭配啲海鮮，咁更加讓啲人啲味蕾咧就更加激發佢嘅食慾感，就係咁啊！即係比較變化，即係變下個菜式係比較特別吸引啲咯，即係吸引啲客嗰個食慾喎，都唔錯㗎啊！嘗試下咯，就係再變下咯，夏季。好，咁除咗你頭先提到嘅蠔油同埋 XO 醬，咁你哋仲會唔會用李錦記其他嘅醬料？有啊，我哋好多用，其實我好多都係用李錦記嗰啲醬油㗎，例如嗰啲生抽豉油啊，佢嘅生抽咧，我一向都用佢嘅，因為我炒粉炒麵，我全部都用李錦記嗰個醬油㗎。因為比較搭配嗰啲顏色啊，同埋即係佢嗰個味咧就適合呢度當地即係呢個區嘅客人嗰個味好喎。係啊。咁你頭先都提到呢兩道餸啦，真果蠔油牛柳粒同呢個 XO 醬嘅海中寶。咁我哋都知你應該會同我哋做一個喺廚房嘅示範。咁可唔可以先同我哋簡單講下呢兩道餸嘅具體一啲烹飪嘅做法？其實佢呢兩道菜都冇咩即係最主要咧，佢就係要嗰個炒出嚟，佢有帶啲鑊氣味啊。咁咧佢加埋佢嗰啲海鮮咧就增鮮咧，咁同埋嗰啲搭啲配菜咧，咁佢會
直接產生比較顏色啊，同埋嗰個形狀啊，咁咪睇落去比較吸引咯。再注意係咁嘅，佢比較實在就係咁咯。咁你都提到鑊氣，咁你覺得鑊氣呢個技巧係最難嘅部分喺邊度？控制啲火咯，最緊要控制啲火去炒佢，咁啊佢就會唔同，即係佢會令到有佢比較清香，唔係濃香，係清香炒出嚟就係咁啊！清之嚟佢爆發啲鑊氣出嚟咧，佢會清香，唔係話濃。即係有濃香嗰啲就係燜就會濃香，但係你爆炒嗰啲係會帶出清香咁咯。嘅區別就係咁。咁喺我哋品嚐嘅時候，點樣去具體區分呢個清香同濃香作為食客？因為我哋做廚房啲嘢分咗好大嘅煎燜燉溝炸。如果你煎嘅嘢咧，就係煎嘅咧就比較香口咧，佢會感覺上咧就帶有少少唔係濃香，係比較一種即係起口嘅煎油啦。燜嘅咧就比較濃味啲，咁但係我哋爆炒咧就係清香咁樣，就係主要就係咁啦。因為我哋分煎燜燉溝炸煮咁樣去分嘅，咁所以清香呢個就爆炒之後咧，佢帶出嚟啲清香出嚟之後，佢唔係濃咯，唔係濃咯，因為佢有啲熱氣供上嚟，可以感覺到噶嘛。好明白。係啊，咁頭先你都提到你係嚟自順德啦，咁想問下順德嘅飲食文化，可能對你而家嘅一啲烹飪手法有冇咩影響？咁啊講真，依家改變得好咩？我係順德嘅咧，其實都係魚尾之鄉嚟嘅。咁佢哋啲比較啲食材比較新鮮，但係個變化咧，我哋過到嚟英國咧就冇已經好多烹飪嘅方式已經改變咗啦。即係我哋屬於係比較真係唔同嗰個地方，佢嗰個烹飪嘅方式已經係同以前有所唔同咯。即係比喺順德啊咁啲嘅，佢啲食一啲材料啊，同埋方面各方面啊，佢哋都比較即係依家係好傳統式嘅，係啊，好傳統。即係作為我哋做廚房做咗咁耐咧，我哋已經將我哋啲烹飪方式已經逐漸去改變嚇。咁所以你係覺得係不斷改變比較好，定還是係保留翻呢個傳統？係保留翻傳統比較實在啲咯，因為始終我哋廚房都係手作嘢嚟嘅，做翻傳統啲咧，嗰啲食材咧就係原味啲咯，係。咁我哋都睇到啦，個榮泰大酒樓係提供一個好傳統嘅宴會嘅一個大酒樓。咁你喺準備一啲好傳統嘅中式宴會嘅時候，有冇咩好特別嘅菜單或者菜式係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哦，咁傳統嚟講咧，榮泰一向嚟嗰啲宴會嘅餐咧，都係應合呢度華人嘅菜品。咁例如咧，嗰啲熱葷嚟講咧，炸釀蟹鉗啊，薑葱焗龍蝦啊，呢個富貴海中寶啊，仲有呢個清蒸海上鮮啊，仲有呢個生炒糯米飯啊，咁同埋呢個
肉醬海參爬鮑魚啊，咁樣都比較傳統啲嘅。即係我哋一向都做晒啲菜式都比較傳統啲。咁頭先你有提到好多菜名，咁我發現大部分都有好多海鮮，同埋都有啲乾貨。仲有呢個炸子雞啊，當紅炸子雞啊，咁都係有肉食嘅。仲有呢個乳豬全體啦，都比較多嘅。如果餐派嚟講，都係比較即係已經傳統式嚟去配合呢個宴會嗰個菜單咧。咁因為你之前都提到話食材嘅新鮮同埋可能種類冇咁豐富。咁榮泰會唔會譬如有時用一啲乾貨去代替一啲傳統嘅新鮮食材？有不如嗰啲發財瑤柱啊，嗰啲瑤柱啊，咁佢都係乾貨嚟嘅一種。咁我哋不嬲都用呢個方式去加入嗰啲菜式嗰度去改變。仲有呢個乾貨嚟講呢，即係花膠啊，我哋都會即係因啲宴會嗰啲菜單去加即係增加添加就係咁。係，咁我哋頭先都傾咗好多榮泰嘅一啲唔同嘅菜式，同埋你對粵菜嘅一啲理解。咁而家就係想問翻你記憶中嘅味道，即係譬如你嘅童年回憶啊，或者你同屋企人一齊食飯嘅一啲好傳統嘅菜式。咁就係第一個問題，就係想問下，如果而家諗起有咩食物可以喚起你嘅童年嘅回憶？我嘅童年回憶就頭菜蒸豬肉咯，鄉下個大順德個頭菜蒸豬肉呢個呢我就童年嘅回憶嚟嘅。因為嗰陣時比較因為嗰陣時鄉下種啲好大塊田地啲地啊嘛，咁啊種啲大頭菜，種咗啲大頭菜咧，咁啊然之後醃咗佢咧，去菜市場咧買啲豬肉嚟，咁啊同埋佢一齊參落去蒸咧，就比較惹味嘅。所以我嘅童年回憶就係頭菜蒸豬肉啦，係最大回憶呢個菜。咁係通常係喺屋企同屋企人一齊食，定係會出去飯店食呢味菜？通常都係喺屋企自己煮，同埋屋企啲人一齊食嘅。因為同埋一個食翻我哋食翻阿媽嘅口味，我媽嘅口味食翻佢。咁出邊真係食唔到嘅，即係嗰個味口唔同嘅。因為有時候我哋細個時候阿媽煮飯餸啊，咁佢哋多數都係知道我哋每一日都係食乜嘢啊，咁佢哋都比較清楚。咁我媽煮飯餸咧，就我哋最啱食嘅。係啊，好多年都未食過啊！真係話是話。係啊。如果而家你喺屋企時候，會唔會再去煮呢度？會。如果我有機會翻到去嘅，我第一時間咧我就肯定叫我老媽子整呢道菜食品嚐啊，食翻細個嗰個味道啊，真係比較有回憶。係咁，除咗呢味餸之外咧，你哋其他有冇啲飲食傳統係一直喺順德一直保留落嚟？其實啲扣肉啊，即係梅菜扣肉啊，同埋呢個芋頭扣肉啊啲之類嗰啲嘢都比較，我哋以前都食翻上嚟，我哋都已經係好有回憶感咯。咁有冇一味餸係你覺得特別舒服，或者你係想放鬆嘅時候，佢特別想食嘅一味餸？特別想食一味餸咧，我就係呢個洋鯪魚，我哋鄉下個煎洋鯪魚啊，
煎釀鯪魚咧就係用翻鯪魚嘅肉釀翻落去，再煎翻佢咁樣。嗰個味菜咧我就好特別想翻去食啊！因為始終畢竟喺呢度都冇呢個材料，所以我哋最向往咧就翻去咧就食翻呢道菜，呢度比較傳統嘅呢個菜。咁當你而家講起釀鯪魚嘅時候，你第一反應係有啲咩味道或者係感覺係你可以回憶起？我回憶起咪嗰啲釀咗落去啲魚肉，跟住有嗰啲配料一齊釀入去，咁食翻上嚟係比較爽口彈牙嘅，好幾向往㗎。呢道菜真係值得有機會真係，如果呢度有材料食想食翻呢道菜，但係呢度嘅材料問題咧就要坐飛機翻去先有得食啊。係啊。咁係你頭先都講到好多可能屋企人或者你媽媽煮嘅餸，咁你喺呢邊你自己會唔會嘗試去復刻呢啲味道？其實我都不斷都想嘗試嘅，但係畢竟嗰個材料嗰個原材料唔係喺呢度咧就攞唔到嘅，所以係我會做出嚟咯，但係或者會改變嗰個味即係個味道啊，或者會改變到。所以我喺度已經有嘗試過，但係都係點講咧，都唔夠有嗰個喺當地嗰度嘅食物材料咁鮮味咯，即係做唔出，因為冇呢度冇呢個材料喺度，所以要揾翻嘅咧就唔同啦，有少少出入咯。係咁，雖然好難復刻佢傳統味道，咁但係你會唔會有一啲譬如順德味道對你而家啲啟發，係你譬如設計，好似頭先提到一啲時令菜單嘅時候，會想添加一啲順德嘅元素入去？其實我哋都有考慮過會即係添加我哋即係喺順德嘅口味啊各方面嘅，但係我始終其實大部分都係好似我做翻出我哋啲順德嗰啲口味出嚟嘅啦，但係只不過材料唔同嘅啫，係咁咯。可唔可以簡單分享下邊一味餸係你覺得係可能最貼近你喺順德嘅時候一啲特別嘅菜式？順德呢個即雞煲啊，同埋呢個順德呢個煎釀三寶啊咁咯，就比較接近啲啦。咁我哋頭先都提到屋企人啦，咁你當時決定踏入餐飲業嘅時候，你屋企人係點樣看待？當時其實我做餐飲業咧，第一時間咧，我阿爸同我講，佢話：你做餐飲業啦，你話起碼都有得食啊，咁樣啊，又煮得到俾人哋食，又人哋覺得食咗你啲口味啊，認為又服務咗大家即係啲人啊，自己又可以對飲食咧呢種文化咧就更加去俾人認知到你自己係順德人煮出嚟咁做廚房啊比較都唔錯嘅咁，所以我咪聽我阿爸講咪，佢話做廚房咁一做咁啊先形成到入咗呢一行做咯。都唔錯嘅，因為廚房始終嗰邊起碼服務大家有得對飲食文化啊各方面都比較向往。咁你覺得喺呢個過程中你最大嘅收穫係？喺個過程中，我最大收穫咧就學咗做廚房，學咗好多嘢啊！食物嘢都學咗好多，
所以最大嘅收穫就學咗煮食嗰方面啲食一啲菜品，有唔同嘅菜品啦，係啊，都 OK 嘅，係啊。係，咁我哋嘅項目名稱啦叫記憶中嘅味道。嗯。咁當你而家可能聽到記憶中嘅味道嘅時候，你腦海會第一反應係乜嘢？記憶中嘅味道啊，我就都係以海鮮為主。我記憶中嘅味道呢，就係啲食材呢，就係海鮮。咁因為我當陣時最記得呢，我哋近比較魚塘啊，一啲河嘅地方比較多啊嘛，所以我哋一出門口呢，就係啲海鮮嚟啦，所以我記憶中咧係海鮮嘅印象最深咧係海鮮，咁啊所以比較深刻印象咯，因為我鄉下都係近啲四邊咧養魚嘅地方，都係食海鮮嘅地方，所以我咪印象最深刻。係，咁如果講起係海鮮嘅菜式嘅話，咁順德或者你嗰陣時喺屋企嘅時候，有冇咩好特色嘅關於海鮮嘅菜？其實我嗰陣時咧就好簡單嘅啫個海鮮，用呢個你知道我哋有一隻叫做李錦記嗰個蒸魚豉油，咁就搭配咗嗰啲海鮮就搞掂㗎啦。就算白灼點呢個豉油就 O K 嘅啦，唔需要太過複雜嘅，就係簡單一道菜。點呢個李錦記嗰隻豉油嗰隻豉油就係好爭鮮嘅，就咁啊最深刻㗎啦。佢好簡單，因為佢淡水魚啊嘛，因為我哋鄉下係淡水魚，咁啊加上李錦記嗰隻嘅豉油一搭配上去食就比較最印象深刻㗎啦，唔需要搭其他材料㗎啦，配料㗎啦，好鮮嘅。咁我哋而家想傾下可能倫敦嘅一啲餐飲環境，同一啲飲食文化，尤其係喺永泰第酒樓呢個飲食環境入邊。咁想第一個問題係想問下喺永泰第酒樓嘅主要顧客係有邊啲人？其實如果喺個永泰嚟講咧，主要顧客咧佢倫敦外埠之外啲因為佢始終喺個泳兒房啲人入嚟買貨咧。佢哋都係對於外埠嗰啲華人，即係周邊嘅外埠嗰啲華人比較多啲咯。比較佢哋比較多啲過嚟喺度消費啊，喺永泰。同埋呢度周邊所有嗰啲華人。最主要係周邊嘅華人同埋外埠嘅華人都上過嚟永泰晚飯啊，食飲早茶啊咁，係最主要都係呢部分人多。咁你希望佢哋品嚐永泰大酒樓嘅食物之後，有咩好特別嘅感受？佢哋特別感受咪食翻好香港式嘅，好港式嘅食物咯，即係會感覺到好似親臨其境翻到去自己即係中國嘅地方去食一啲材料，食一啲菜咯。咁喺你咁多年喺永泰大酒樓做廚房啦，咁你記唔記得有一啲食客一啲反饋啊，或者一啲對食物嘅評論係你印象好深刻嘅？佢一般啲客咧，佢哋都會反饋話俾我聽知，而家啲菜式啊，同埋嗰啲茶市啊，同埋啲點心啊，都比較啲味道比較
好，即係好拼咯，即係最主要佢哋話，哎呀啲食物依家喺榮泰嚟講咧，啲出品啊同埋各方面啊都值得去再去回味啊！就係最主要就係咁啦。聽到佢話，哎呀食過魷魚再嚟食，就最主要就係咁。咁你哋會唔會根據呢度本地人嘅口味去調整你哋嘅菜式嘅味道？其實呢度主要都係華人嘅咧，我哋都係按照呢度嘅華人嘅一個口味去將嗰啲食物嗰啲味道咧就因呢度嘅啲華人嘅一個口味去搭配嘅，已經做到即係呢度榮泰啲味口咧，同呢度啲嘅華人呢啲嘅味口咧就已經係同佢哋即係適合噶啦啊！咁如果同國內嘅傳統嘅粵菜大酒樓相比，咁你覺得口味上邊你哋做最大嘅區別係咩？我哋最大嘅區別咧就喺國內啲比較清淡啲嘅，即係佢哋會注重一啲食材咧係比較清淡啲，呢度咧就比較濃郁啲嚇。咁你覺得自從你嚟咗倫敦咁入行之後，即係做呢個榮泰大酒樓，咁你覺得倫敦嘅中餐發生咗咩變化？個變化咧就其實咧就最主要咧競爭咯，因為亞洲地方推出比較多呢個模式出嚟去即係經營啊，咁所以變得我哋依家就一定要有競爭多咗啦，所以我哋都要逐漸去改變去變化。個變化就係咁啦，開多咗，變得我哋啲要同人哋都所有啲出品啊各方面啊都要變化，就係咁啦。最大嘅變化就同以前又唔同咗啦。開到咁喺榮泰入邊，咁如果為咗去適應呢個變化，咁對於你哋廚房部嚟講，除咗推出頭先你講嘅一啲時令嘅菜式啦，咁你哋會唔會再增加一啲其他地區嘅口味入嚟？我哋會考慮咯，我哋都會考慮嘅，逐個一步一步去考慮啊。必要時我哋都會去隨着去變化而改變啦。咁你覺得係對於你自己未來嘅職業嘅一啲規劃，亦或者係榮泰嘅一啲，譬如頭先提到一啲口味上面嘅變化，你覺得以後一啲最大嘅改變會係咩？以後最大嘅改變咧，其實咧係以食物去改變為主咯，同埋啲出品去改變為主咯。每一樣都要去嘗試改變，睇下產生嘅效果啊，即係味蕾嘅產生效果去到邊個位置咯？綜合咗佢咯，即係改變咗啲菜品啊，同埋啲菜式啊，逐漸我哋會去改變，將佢做到更好咁咯。咁好感謝你回答我哋嘅問題。咁你仲有咩故事或者回憶係想同我哋一齊分享？其實我哋都最大嘅故事就係喺英國最漫長嘅時間，日頭對爐頭，夜晚對枕頭，最大嘅故事㗎啦。時間太長咧，喺英國嗰個故事就係咁啊！即係日頭咧，一定係不斷咁樣喺餐館裏邊啊。夜晚咧就收工咧就太夜收工啦，咁咪就要瞓覺啦。所以我哋嘅故事就係真係日以繼夜咁樣，都係喺餐館裏邊。想問下你哋係朝早要幾點鐘翻到嚟？因為喺英國嚟講咧，多數餐館咧都係唔係話朝九晚五嘅，
我哋朝11咧就晚10嘅，咁所以就時間就係咁啦。咁係每日都係呢個時間？每一日都係咁樣不停未停過啦，都係11點鐘至到夜晚10點咁嘅時間。咁如果譬如特殊嘅節日或者過年咁你哋會唔會要早啲過嚟去準備？其實都係之前準備都係咁嘅時間啊，因為規定咗11點至10點咧，又定咗個時間咧，就算係有咩大節啊，有咩細節啊，都係同一時間。但係忙嘅時間咧，我哋再分配人手去操作咯。時間係一定啊，係啊，都好咩嘢啦，我哋都已經即係喺呢個英國已經習慣咗噶啦。所以問我最大嘅故事，我都係同你咁講嘅，因為英國嘅工作就係每一日都係冇話有少少空閒時間，即係去話哎呀同啲家人食餐飯啊，或者係我哋最主要咧就係人哋有節日咧，我哋嘅節日咧就喺廚房去服務有過節啲人，即係過大節啊細節啊都係咁樣，所以我哋都冇咩時間去陪伴噶，我哋失去咗一個係陪伴咯，係啊，即係家人陪伴啊，就係失去咗就係咁咯，為生活啦，冇辦法啦，為生活好，咁感謝再次感謝你接受我哋嘅採訪，分享你寶貴嘅故事。咁而家嘅採訪結束，This is the end of the interview。OK 啊。